Hello，喺惠州頂級豪宅睇江景，究竟係咩感覺？我而家帶你去親自感受一下，就係呢種感覺啊！我而家就企喺江北 CBD， 成條東江好似一幅識喐嘅畫咁，完全冇遮擋咁鋪喺你面前，呢種震撼真係要親身企喺度先能體會到啊！睇下呢條14米長嘅陽台係咪誇張先？呢度唔係陽台啊，簡直係我嘅私家景觀長廊啊！由個陽台行翻入嚟啊，哇！成個7米橫廳嘅氣場即刻撲面而來。之前開發商係大裝修嘅，為咗襯托呢個無敵光景啊，業主二話不說，全屋拆清。你而家見到嘅一切係重新注入200個心血嘅成果，呢種先至係真正嘅豪裝。穿過入戶玄關啊，呢度仲有一個同樣咁寬敞嘅家庭廳啊，呢度先至係業主一家人最中意窩埋一齊睇戲吹水嘅私人天地。再行入啲啊，就係餐廳同廚房啊。呢個獨立廚房空間夠大啊，絕對夠你大展廚藝啦。餐廳後邊係生活陽台啊，再行過去，哇！門後啊，仲有部觀光電梯啊。冇錯，呢個戶型係3梯2戶，絲襪同專櫃都做到足啊。靠近家庭廳呢邊啊，係一間景觀套房啊，推開門就可以直接通到14米嘅大陽台啊！呢個景真係日日睇都唔會厭啊！噔，全屋嘅重頭戲嚟啦！呢度就係主臥套房啊，衣帽間、書房、洗手間全部齊備啊！睇下呢個洗手間，舉台10幾個方嘅洗手間啊，真係奢華啦！主臥嘅休息區域都有21個方啊，真係夠晒闊落啊！你睇下個江景，180度廣角，真係瞓喺張床度都可以睇盡星空同江景。呢度先係真正屬於自己嘅主人領域啊！而且對家人嘅愛就體現喺細節度。呢間次主臥配置一樣咁豪爽，絕對唔將就。點樣？跟住我支鏡頭行咗一圈啊，係咪好似親身嚟咗一轉咁呢？呢種生活唔係發夢啊！只要你敢去追求，江北 CBD 408平6房3廳4衛江景大平層，你心動啦嗎？我喺度等你哦！記得點讚關注哦！